好，歡迎大家收睇玩具日記，又有玩具睇，歡迎大家收睇玩具日記。我係 Casper，咪當我知嘛。咁好啦，唔講咁多廢話。今次要介紹啲咩呢？就係介紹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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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咁今次就係要介紹啲翻版嘢啦。啊，唔係翻版，應該係話中國嘅正版係啦，中國嘅正版唔係翻版。咁就係呢啲啦，七龍珠系列就咩出品啊？呢個七龍珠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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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七龍珠 Dragon Ball Z HIAO Zero 唔知點讀啦，係啦 Dragon Ball Z 七龍珠 New 6歲以上先可以玩，咁佢有埋 number 添喎，原來5836、583，跟住咧就呢個幾多啊？5833，呢個5831，呢個咧5834、534、343、536啦，跟住呢個就583、532，咁就齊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就6隻，先介紹呢隻啦。呢隻係咩？呢隻其實咧龍珠喺我嗰個年代咧，我係冇乜點睇嘅，因為我畢竟都係一個90後，叫龜仙人啊，應該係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隻啦，呢度教你點樣砌啦，同埋佢入邊有啲卡噶啦，咁啊事不宜遲，就拆俾大家睇。咁其實咧中國嘢都即係都幾有頭腦嘅去設計呢啲，因為即係 LEGO 又唔會話真係出呢啲龍珠系列啊，或者 One Piece 海賊王嗰啲咧，咦 OK 喎，好似做得都做得 OK 喎，睇落去係啦，好砌咗先。唔會好似之前啲高達仔咁冇咗一件啩，我諗。好，砌咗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砌咗兩隻手啦。咁啊，跟住呢個就佢個龜殼啦。咦，已經剝咗個頭出嚟先。哦，仲有個鬍鬚嘅。咁啊，插咗個鬍鬚先，跟住咧就再插埋個龜殼，先至再插埋個頭落去。咁個頭咪變咗好高咁咧，好似有啲怪怪地咁啊。不過佢係咁噶啦，冇辦法，啲位都盡晒，冇辦法。真係搞笑。跟住點樣砌嘅呢？有兩粒嘢裝喺隻手度，送多咗一隻手。通常都會送多一隻手咁樣俾你，驚你唔見嘅。通常砌兩個好似啲火箭升空咁啊，佢要。咁佢就係咁啦，就砌埋呢啲一嚿嚿啦，唔知咩嚟啦，其實。跟住就加埋呢塊嘢落去。咁跟住睇下先，跟住呢，佢入邊係有啲卡嘅，呢啲卡都好似幾靚。Dragon Ball。咁啊，我真係唔知佢點樣玩嘅啦，其實。佢有冇說明書教點玩呢？又？完全冇教點樣玩嘅係，咁啊我都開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啊有3張 SP 1500、1800、1400，跟住有呢啲一格格，跟住我真係完全唔知係點玩。不過都做得 OK 喎，都唔係太差喎，OK 嘅喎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搞掂咗一隻先，到第二隻。呢隻我唔知叫咩名嘅，真係。好，呢隻啦，咁啊個盒都係咁噶啦。先睇咗啲卡先啦，咁樣嘅都 OK 喎，啲色水唔差喎，啲色水做得。原來龜仙人仲有依碌棍嘅，呢碌棍就係咁以篤住喺度先啦，係啦。好，拆呢隻，好又搞掂一隻。咁佢塊牌呢度呢，其實都做得唔差喎，都 OK 喎做得。其實咁佢就成 set 賣嘅，6隻就59.9，即係當係60蚊啦。咁其實圍翻都係10蚊隻度，都抵玩嘅。其實10蚊隻。咦，又係呢3張嘅，原來佢呢啲卡呢，又係要抽，又係呢3張。好，咁我最尾先笠個頭髮俾佢啦，係啦，咁就完成咗呢隻啦又。呢隻係孫悟空啦啩，呢隻係嘛？好在呢3張都唔同嘅。咁啊，其實講開卡咧，以前細個又好中意儲卡嘅，遊戲王啊、數碼暴龍啊、召喚王啊嗰啲都有儲啊。咁啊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因為太多嘢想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啊，翻工又忙咧，咁啊翻到嚟屋企都唔係太多時間去拍片咧。不過就幾開心嘅，可以分享自己中意嘅俾人睇，就其實幾好嘅。好，呢個又送多粒呢個咁奇怪嘅。
跟住仲有兩下無敵嘅聖衣，金剛璀璨好美麗，唔係鐵係聖衣，着咗打到打得勁啲，全賴有聖衣，咁先可以將佢哋存在嘅能量第七感都一一發揮。打不死聖衣都打鬼粒晒，成件嘢爛晒，佢嘅小宇宙先至可以係咁笑。靚仔一揮，似女人嘅阿信係去弟弟。咁星矢我都好中意喎，星矢都有嘈啊，咁我都係啦，又係嗰句啦，會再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太多啦，唔可以一次過分享到咁多俾大家睇，冇錯。定啦，我明咗啦。好，又完成一隻。OK， 好嘅，又最後一隻，最後一隻，好似同頭先有一張卡又一樣嘅，點解？點解嘅？點解嘅？係啦，同頭先嗰張一樣嘅，頂。OK，繼續砌，繼續砌，不停咁樣砌。好，拉屎拉屎，咦？頂啊！睇下先，佢竟然冇咗喎，真係睇下先。佢竟然冇咗咩呢？佢冇咗下邊呢粒啊，得一粒俾我咋。好，笠埋個靚頭先，都係鬆鬆地嘅頂佢。我諗要自己揾啲萬能膠黐鬼實佢，或者揾啲藍寶貼，咁其實都做得 OK 嘅，都唔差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隻就已經係好晒啦。鬼仙人係啦，跟住呢隻幾靚嘅，個盒嗰啲圖都印得幾靚。好。咁就今集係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想留意玩具日記最新動向嘅話，可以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訂閱我嘅 YouTube 頻道。我係 Casper 加士伯，卡士伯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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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士伯 Casper， 冇錯，拜拜。Casper 近排比較懶啊，可能唔夠瞓。不過啱啱上網揾到個 beat，好似幾正，就寫咗呢隻歌。On the mic， 朝頭早6點鐘，鬧鐘叫我起身，可能琴晚唔夠瞓，唔夠精神。見到未趕搭巴士278的士，去到上水總站真係有啲利是，1個鐘頭3個字車程，可能太長。